我諗大家如果最近有留意開 Facebook 或者 YouTube 嘅話，都會睇過一段片啦，就係廁座男嘅短片。咁其實好多人都抨擊佢啊，發覺喺 Facebook 仲有群組，即係叫我哋即係要聲討呢位90後嘅廁座男啦。咁我覺得你哋真係好唔應該咁樣話人。我出呢段片其實係想鬧醒你哋咯，即係佢係小童，雖然中五，但係即係佢用100蚊買2個位嘅時候，佢居然係咁無私咁樣將佢另一個位俾咗嗰位中年男士啦，叫做咁。我諗下，如果大家用咗100蚊買咗2個位嘅時候，你哋會唔會無私咁樣分享另一個位俾人呢？即係話叫你俾50蚊一個唔識嘅人，我諗唔係好多人做到，我自己都做唔到啊。所以我覺得我哋唔應該話佢咯。而且佢就嚟咗澳洲啦，不過聽講咧，我睇翻最新嘅消息，好似就話佢原來去澳洲旅行咯，唔係去澳洲讀書。可能大家誤會咗佢嘅意思。咁即係去澳洲讀書同埋去澳洲旅行咧，咁即係冇乜關係嘅對呢件事嘅事情發展。即係我想其實喺呢度希望可能有啲同呢位偉大嘅同學考 Oral 嘅人，可唔可以出嚟講下佢考 Oral 嘅情況係點樣咧？我真係好想知道佢 Oral 攞咩 grade 嘅，其實真係我衷心祝福佢。如果未考 Oral 嘅話，我會攞 A。加上人哋如果反對佢意見嘅時候，我諗佢會講呢句：收聲啦，死八婆，死八婆 ，peace。